呢張相咧係太空探索裏面嘅相當中最恐怖嘅一張嚟，細思極恐嘅感覺。你諗清楚喎，嗰個人冇架船罩住嘅喎。當你影到佢嘅時候，佢其實係一個人喺太空裏邊，而所有地球上嘅人咧都喺佢腳下喎。但係同時咧喺佢心裏邊咧，可能都好驚恐啊！即係唔知飄咗去邊度嘅，仲要拉都拉唔到佢翻嚟嘅喎。佢一問天有咩事咧，佢真係飄走咗咯，以後都。It was the first time a human being had ever flown completely free of spacecraft. A milestone immortalized by this image of man flying far beyond the bounds of Earth. The first human satellites, in the words of one of the astronauts, one heck of a step for me. Hello， 大家好，歡迎翻嚟 Ingrid 嘅 channel。咁上次咧，我哋就請咗湯博士同我哋講下隕石同埋流星雨啦。咁今次咧，我哋就飛出太空啦。For the first time in history, a man was flying in space, alone. 嗱，呢個咧叫做無繩系嘅太空漫步。平時見到咧穿梭機裏邊有啲人走出嚟啦，咁可能就維修一啲嘢啦，可能維修啲衛星啦。但係正常嚟講咧，都會有條安全繩啦，擸住個穿梭機同埋個人噶嘛。所謂無繩系咧，就係話連條繩都冇埋，咁成個太空人咧就基本上係飛咗出去。咁啊，甚至咧可以飛到離咗個穿梭機啦100米咁遠。咁喺架穿梭機嗰度影張相過去嘅時候咧，就會見到個太空人咧喺太空裏邊漂浮緊。咁佢哋飄出去，如果成100米咁遠，係點解要咁做咧？係純粹唔係純粹玩㗎，佢真係咧喺遠處嗰度咧去攞翻啲衛星出嚟。當然第一次就真係嘗試啦，第二次就真係咧去攞翻一個衛星翻嚟維修。咁啊，將佢咧就擺翻喺嗰個太空穿梭機嗰個 payload 裏邊，擺翻去地球。即係其實係有任務要去攞嘢咁樣。係啦。咁好啦，咁冇繩噶嘛，係個太空人係點樣飄到去咁遠嘅咧？即係掛住喺太空人身上面嗰嚿嘢咧，叫做 Man Maneuver Unit（MMU） 啊。Powered by 24 nitrogen jet thrusters, the MMU is a self-propelled backpack that gets an astronaut and his tools quickly and efficiently from one place to another. 佢係用乜嘢咧？係用一啲壓縮咗嘅氮氣，所需要嘅時候咧就會噴少少氣體出嚟，咪有個反動力咯。咁啊會將個太空人咧向前推啊，向左推，向右推啊咁樣。咁啊點樣去控制自己身體咧？原來咧佢兩隻手咧，左手同右手有個 joystick 嘅。左手咧就會控制咧佢前後、左右同埋上下嘅運動，右手咧就控制旋轉啦。係啦，咁就三維空間咧就係有3個轉法啦，同埋有3個橫向嘅運動。佢系統可以維持喺太空好耐，可以6個鐘頭。6個鐘咁都 OK。咁同埋咧，佢專登設計到嘅咧，佢係行得好慢，噴氣體出嚟好少，咁啊轉嘅時候轉好慢，令到佢能夠控制得到自己身體。咁都係好似溜冰定點樣滑過龍咁就唔得啊？係啊，滑過龍就唔得啦，係啊。就算唔噴都好啦，其實太空人嘅狀態應該都唔係靜止嘅。所有上太空嘅太空人咧，其實都係同隻太空船一齊咧繞住地球轉動嘅。咁個速度非常之快嘅。其實咧個速度咧可能係每個鐘頭3萬公里。3萬公里好大件事，因為揸車可能你飛車係講緊喺啲高速公路都係100鬆啲，3萬公里即係比平時飛車快多300倍。咁所以咧一個速度係1個鐘頭3萬公里，其實係好快嘅。我想問個太空人會感覺到啲咩？佢係會 feel 到自己喐緊啊，定感覺唔到嘅，佢會感覺自己好 free 嘅，因為咧其實佢喺地球嘅引力底下自由下墜，地球嘅引力咧就將佢咧扯住咗，令到佢咧繞住個地球旋轉。不過佢因為佢飛得好快，所以跌唔落地球咁解啫。舉個例子就係好似你玩跳樓機咁樣，放鬆嗰下咧，佢一扯落去嗰下咧，你直情覺得你自己個 pat pat 咧好似離開咗跳樓機咁樣，咁就變咗你完全感受唔到任何地心吸力啦。其實太空人嘅狀態就係咁樣。即係6個鐘頭嘅不斷好似 free fall 咁嘅狀態，但係就見到啲嘢喐。係啊，見到地球嘅景物不斷咁改變咯。因為6個鐘頭其實已經轉咗好多噶啦個地球。咁歷史上高究竟有幾多個人玩過 MMU？ 呢一樣嘢最早嘗試嘅咧係1984年2月。On February 7th, 1984, astronauts Bruce McCandless and Robert Stewart strapped in and began piloting away from the Space Shuttle Challenger. 咁佢哋開始嘅時候咧，其實只係想試下呢個方法 work 唔 work 嘅啫。咁後來咧，啲人就要嚟做咗係要嚟回收啲衛星，呢樣嘢都係試咗幾次嘅啫。去到最後一次咧，其實係84年嘅11月。咁之後咧，穿梭機挑戰者號咧有個爆炸啊嘛，咁嗰度係一個好嚴重嘅意外啦。咁美國政府就全面檢討咧佢嘅太空政策。咁啊有啲高危嘅活動咧就盡量唔做啦，就希望即係減少意外發生咯。咁 MMU 呢樣嘢咧就正
可係佢覺得高危嘅活動嚟㗎。好明顯啦，起碼拎翻條繩啦要。係啦，冇錯。咁所以咧就以後就冇再做過呢樣嘢啦。咁而家嗰啲咧，通常我哋都係啲短距離，因為而家啲機械臂好咗好多，喺國際太空站嗰度咧比較容易啲咁 catch 到啊啲衛星或者係維修啊，咁其實成件事都會容易啲嘅。咁就已經唔需要 MMU。其實我覺得好犀利嘅，因為咧你地球個環境去設計或者去製造呢個 MMU 噶嘛，你要上到太空先知究竟嗰樣嘢有冇計錯啊，實驗得到。係啊係。但係你係冇得失敗喎。通常就會有水底嘅情況，因為水底咧其實個浮力咧都係抵消咗身體嘅一部分嘅地心吸力嘅，咁都會可以模擬到嗰個冇重狀態嗰個效果少少嘅。但係當然唔能夠完全模擬啦，因為始終都係抵消一部分啫嘛。再加上裏邊咧有好多維生系統啦，譬如啲個氣壓啦，咁你想象下你自己其實咧係一個好大嚿嘅充氣咗嘅氣球裏邊，關節咧又唔係咁靈活啦，因為佢啲係啲好重嘅嘢啦，咁所以咧其實成件事係好難喐嘅。咁但係佢哋就訓練咗好多咁就令到佢可以做到呢樣嘢咯。咁究竟嗰幾次 MMU 嘅經歷裏面咧，有冇啲咩嘅意外啊或者小意外發生過嘅咧？第一次嘅時候啦，阿 Stilford 咧，佢開始離開嗰個穿梭機嘅時候咧，發現到咧佢有一個 communication unit 喺箍喺個頭上面，咁就同穿梭機人裏邊溝通啦咁樣。咁咧，但係咧佢發現到咧，因為想平衡佢隻耳裏邊個氣壓啊，咁啊打喊路個口就擘大咗，跟住咧呢一度咧就鬆脱咗，咁佢成個裝置咧就攝咗上去個頭頂上。於是咧個口同埋嗰個收音嘅地方咧就隔咗遠咗啦。咁佢就要好大聲，佢先至可以咧 call 到咧翻去穿梭機嗰度，咁但係佢都決定咗係冇取消到，佢照去。當佢講咗幾個鐘頭嘢嘅時候，裏邊啲空氣好乾啦，但係佢又大嗌啦，個喉嚨已經好辛苦啦。但係佢發現咧飲水嗰度係喺佢條頸下邊呢一度，咁所以咧佢一飲水嘅時候要咁樣，咁樣嘅時候咧嗰嚿嘢會更加甩上去，就會飛走咗。仲有咧就係佢後來咧就發現咗有一條管道咧俾啲冰粒係塞住咗，於是佢將嗰個circulation 嗰啲水嘅 circulation 增加啦個排量。係啦，佢諗住就想用自己嘅體溫即係整熱少少水就將啲冰溶咗啦，點知凍到佢自己再搞唔掂嘅，於是咧佢就停咗個 circulation 啦，咁跟住就，但係發現到咧就係一停咗個 circulation， 一冇咗個 fan， 佢個面罩裏邊啲二氧化碳個濃度就更加高咗，咁佢自己暈暈地啦，暈暈地啦，咁啊總之好多嘢咧係搞到佢有好多唔舒服，好多唔掂嘅，咁但係佢一都捱過咗。我哋成日覺得咧啲太空人好似係好多精密嘅設計已經幫佢保護住晒啊，諗晒好周詳咁樣啦，但係的而且確係發生好多啲小意外嘅，所以屋漏兼逢連夜雨嘅感覺。但係佢克服咗之後咧，我覺得佢好自豪，佢孭住 MMU 個背囊咁樣啦，然之後佢嗰份自豪感係隔咗幾廿年後喺成堆太空人裏面咧，都係超級突出嘅。呢個世界上冇乜幾多個人，可能得2-3個人係曾經試過咁樣飄快。係啊，就係好獨立咁一個人係處於一個神的狀態。所以咧，其實喺科學嘅進程嚟講，呢件未必係一件非常之重要嘅事，但係喺佢個人嗰個即係精神方面，或者喺個人嗰個太空探索嗰個歷史裏邊咧，其實就係一個好大嘅榮譽咯，對佢嚟講。咁啱啱你都講到即係 MMU 都危險啊，所以就用咗好多機械臂咁取代。咁但係嚟緊我哋又揾翻人去登月啊，你點睇呢？究竟人衝出太空冇呢啲險，仲有冇價值嘅呢？即係人嘅存在呢，其實係一個好大嘅佢自己嘅價值。即係對於佢嗰個成就啊，或者對於太空探索嘅成就，其實一個好重要嘅鼓舞作用嚟嘅。即係等於岩士唐啦，踏足月球嗰下，佢嘅一小步係人類一大步。咁啊，如果你係個機械人走落去嘅話，係冇 feel 㗎。係啊，冇 feel 㗎。但係我想問，如果俾你有機會，俾你啦，唔好啊！我愛惜生命，遠離太空。嗰啲而家越嚟越 common 嗰啲，即係想上太空落翻嚟嗰啲都唔考慮。你話將來嘅技術真係成熟到一個地步，係你上太空真係好似坐隻飛機咁樣就可以咯嚇。咁但係如果你話好新嘅個技術，好傲嘅、好震嘅，或者嗰個承受嘅 G-force 好大嘅，咁就真係唔係同你一樣。係啦，所以 give me 5。咁今日咧就湯博士同我哋就傾咗好多關於好恐怖嘅無繩太空漫步啦。咁如果大家對呢類型嘅科學啊或者天文啊太空探索嘅話題有興趣嘅話，可以留言話俾我聽。我哋之後咧亦都可以請湯博士繼續同我哋講下唔同得意嘅題材。好啊，有機會啊。好。